召喚我哋去邊度話？係拉斯馬加斯。拉斯馬加斯係個度假勝地嚟噶喎，周圍都係狂歡派對，嗰度五光十色，仲周圍都係小馬，諗起都覺得頭痛啦。我知道拉斯馬加斯唔係你哋中意去嘅地方，但係既然地圖召喚得你哋兩個去，我就對你哋有信心。或者冇我哋諗得咁差咧，嗰度應該唔會24小時都係嘈喧巴閉啊嘛，係咪？係啊，嘉怡，的確冇我哋諗得咁差，而係更加差。My little pony, my little pony. My little pony. I used to wonder what friendship could be. Until you all shared its magic with me. Big adventure, tons of fun. A beautiful heart, faithful and strong. Sharing kindness, it's an easy feat. And magic makes it all complete to have mine. Did you know you're all my very best friends? 呢個地圖係咪搞錯咗啲嘢呢？因為呢個地方似乎比較適合碧琪，又或者係雲寶喎。既然子越相信地圖，我都會相信佢。我哋要快啲解決友誼嘅問題，然後就翻屋企。首先係要揾到個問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嘅重頭節目《幻彩小飛馬》。我可以保證個節目前所未有咁精彩嘅，無與倫比嘅雜技，特別嘅純秀表演，大家一定會後悔點解唔早啲嚟睇啊！呢套《幻彩小飛馬》同埋喺呢間堪稱不可思議到你唔敢相信嘅酒店入面嘅所有節目，都係由慈善主席格樂明贊助嘅。哇！睇嚟呢位格樂明都幾犀利喎。咁樣講起上嚟有啲尷尬，不過大家好似幾中意。格樂明先生，叫我格樂明就得啦。我好榮幸可以認識到友誼公主嘅兩位親信啊！多謝捧場，真係多謝晒。你知道我哋係邊個？有啲小馬叫我做友誼鑑賞師，所以我當然認得紫月公主殿下嘅親朋好友啦。蘋果嘉怡，仲有柔柔，好榮幸兩位大駕光臨。坦白講啊，你同拉斯馬加斯呢度其他小馬好唔同啊！啲遊客中意燈光、歌舞同埋派對，而我就努力工作、結識朋友，將呢間酒店打造成今日呢個規模。我仲打算擴展酒店嘅業務。唔好意思，失陪一陣。有啲小馬會叫嚟呢度玩嘅小馬做顧客，但係我就將嚟呢度嘅每一位都當成係我嘅朋友，所以喺未來嘅1個鐘，咖啡室嘅蘋果酥將會有買1送2優惠。多謝。兩位想唔想喺度周圍參觀下？我咁啱要去巡視下，睇下班朋友嘅工作情況。順便可以揾下關於友誼嘅問題。好啊，格樂明先生，叫我格樂明就得啦。格樂明嚟得啱啦，睇下我嘅新動作啊！新又好，舊又好，有你呢位大明星喺我呢度表演，我已經好開心啦。你真係識講嘢啊！你睇下點樣？太美妙啦！哦，格樂明先生你嚟咗啊！我哋快啲彩排俾佢睇下。唔使為咗我搞到咁大陣仗，我只係帶2位新朋友周圍參觀下。蘋果嘉怡，仲有柔柔。你好啊！既然2位係格樂明嘅朋友，我隨時歡迎你哋嚟後台參觀。我嘅事業都係由佢一手捧起嘅。唔好咁講，我哋唔好阻住2位藝術家啦。睇嚟呢度冇咩關於友誼嘅問題喎。我第一次見粉紅色嘅頭部鼠啫。我最中意帶啲獨一無二嘅體驗俾其他小馬。親愛嘅格樂明，多得格樂明，我哋先可以養到佢哋咁肥肥白白嘅啫。呢個地方比我想象中好好多啊！
哦，你中意就好啦。行啦，悠悠。哦，係嚟啦！照咁睇呢度一啲問題都冇啊！睇起上嚟，要喺拉斯馬加斯呢度揾關於友誼嘅問題，仲難過大海撈針啊！大家睇落相處得好融洽喎。各位先生同埋女士，你哋唔好聽我嘅對手亂講啊！我知你哋嚟呢度都係為咗盡興嘅啫。我向你哋保證，冇嘢比格洛明嘅幻彩小飛馬雜技表演更加精彩㗎啦！或者佢講得啱嘅，不過事實上，幻彩小飛馬入邊亦都包含咗比雜技表演更加精彩好睇嘅異國風情馴獸表演。呢兩把聲聽落好熟咁喎。似乎係芬林同芬蘭啊！嗱，開講都有話事實勝於雄辯啦。總之，如果大家決定同我買雜技表演嘅飛，我或者可以考慮俾一個最優惠嘅價格咁多位嘅喎。不過正所謂一分錢一分貨，聽我講實冇錯。呢一個馴獸表演先至係物超所值嘅。大家千祈唔好俾呢個賣貴飛嘅騙子呃到啊！咩話？你話我係騙子？你太過分啦！哼，話我過分，我只係有個講句啫嘛，我冇話錯你。睇嚟佢哋兩個相處得唔係咁好喎。唔好爭下啫嘛。唔通地頭係想我哋嚟幫佢哋？絕對冇可能啊！你都係算吧啦，我又唔係隻小馬會相信你講嘅嘢啊！我知你哋蘋果家族以前同芬蘭佢哋有過節，但係而家佢哋遇到困難，無論佢哋係邊個都一樣值得我哋兩個去幫忙嘅。我都同意你講嘅嘢，但係我唔會幫佢哋㗎。俾你哋睇到真係失禮晒，唔知點解佢哋兩個嚟到呢度之後就一直嗌交。我以為請咗佢哋就會好啲啦，點知仲嚴重過之前啊！信我啦，我識得佢哋兩個，分開佢哋係啱㗎。俾佢哋兩個合作，一定會扼晒你所有嘢㗎。或者你講得啱，芬林最叻就係做戲，而芬蘭佢就好有生意頭腦。如果佢哋兩個真係合作，一定會好快就接手咗呢度。哦，講起上嚟，我要翻去做嘢先。你哋兩個慢慢隨便參觀啦。我覺得我哋要幫芬林同埋芬蘭啊！而我就覺得呢度一定有其他問題等住我去發現，就算要我反轉呢間酒店，都一定會揾到。你山長水遠由小馬谷嚟到呢度，唔係為咗要我同埋我個騙子哥哥和好如初係嘛？細佬，我唔記得我有個細佬啊！我知佢點樣睇我㗎，得個樣冇內涵啊嘛。既然佢係咁叻嘅話，就唔使我幫都一樣可以自己一個成功啦，係咪？哦，係咩？佢覺得自己係世上最犀利嘅推銷員啊嘛！你咪問下佢咯，橫掂佢乜嘢都識。如果你哋兩個可以坐低慢慢傾，我相信你哋一定會揾到共識嘅。我係唔會再同嗰隻小馬講嘢㗎。唔係啊！你破壞我個表演啊！呢個唔止係你嘅表演，我都有份幫手噶。我冇見過喺高空表演變兔仔出嚟嘅魔術嘅。咁咪就係咯，我就係想等啲觀眾有耳目一新嘅感覺，空中魔術雜技。呢啲叫綜藝表演啊！你究竟識唔識嘢噶？係咪應該要勸下交咧？哼！佢哋嚟咗呢度之後就成日嗌交。如果佢哋可以好好合作嘅話，分分鐘可以周圍巡迴表演，一定會成功過留喺度幫格洛明打工噶。好嘢啊！俾我揾到真正嘅友誼問題啦！停啊！你做乜嘢啊？應該要搭成土撥鼠金字塔，我講咗好多次噶啦。你又話高塔？你做乜成日改嚟改去㗎？我邊有改嚟改去啊？係你話金字塔。你激到我好嬲啊！你哋好好朋友㗎。以前就係嘅，唔知點解而家就成日都意見不合啦。我哋以前喺小馬國巡迴表演，但係而家就成日都嗌交，咁就唯有留喺格洛明呢度啦。
同一個劇院入面有2個問題，仲唔俾我揾到？計埋芬林芬蘭呢個地方，同時出現咗3個友誼問題啊！我唔會計芬林芬蘭㗎，因為佢哋唔做朋友都冇咩所謂。格洛明就冇所謂，佢哋嗌交反而對佢有好處。諗起上嚟，其他小馬嘅問題都好似對格洛明有好處喎。空中雜技表演同埋馴獸表演明明有更加好嘅發展，但係因為掛住嗌交，所以就冇得走。你估佢知唔知啊？嗱，我唔知啊，我淨係知道我哋要調查下。格洛明梗係想我哋每一隻小馬都融洽相處啦。佢係我識得嘅小馬入面最真誠同埋最友善㗎。係咪導演派你哋嚟㗎？如果你哋2個係格洛明嘅朋友，就歡迎你哋隨便參觀。但係如果你哋嚟係想講佢壞話，就快啲走啊！格洛明唔單止友善啊，而且又溫柔。係我見過最有同情心嘅小馬。問題就係有佢喺度。我諗唔明啊！佢哋嗌交嘅話，唯一嘅得益者就係格洛明，但係大家都認同佢係最好嘅朋友喎。但係伯樂，即係嗰隻好可愛嘅兔仔咧，佢話每朝早格洛明都會同導演講，雜技員打算話晒事，下晝嗰陣就同雜技員講，導演一直想踢佢走，根本就冇咁嘅事。而且小飛飛一族，即係嗰班土撥鼠咧，話格洛明成日更改表演項目，搞到2位馴獸師誤會對方啊！即係佢成日開口埋口珍惜朋友，其實唔係真心噶咯，佢係特登令到其他小馬嗌交嘅。咁我哋應該點樣揭穿佢嘅所作所為啊？一定有方法令到佢自己講出真相噶。啊！如果有一隻擅長對付騙子嘅小馬就好啦。我真係冇興趣同你再拗落去啦，我仲要練習嘅。講嘢㗎。又或者係有2隻小馬？唉，知啦，我哋可能真係要芬林芬蘭和好如初啊，可能咋？我係唔會隨便相信陌生小馬講嘅説話嘅，就算你哋係嚟自小馬谷都係咁話啦。但係格洛明佢搞到其他小馬嗌交，你肯定唔係佢令到你哋不和嘅。因為我唯一面對緊嘅問題就係我對面呢隻小馬。大家咁話，你哋知唔知你哋為咩嗌交啊？格洛明話俾我知，我嘅前哥哥覺得我係隻冇創意、淨係得把口嘅小馬嚟嘅。格洛明同我講，我嘅前細佬覺得我係一個好差嘅推銷員，乜嘢都賣唔出啊！而事實上，你哋都冇咁講過。你話格洛明點解要咁做啊？係咯，點解啊？因為佢跟你哋2個合作嘅話，就會成功接管咗間酒店啊！你哋信我講嘅説話就一定唔會有錯，咁係因為你唔會講大話。哦，我嘅好細佬，係時候俾佢睇下我哋嘅真本事啦！肯特拉成2部曲，爭咁啲雞啊，不如用火燒馬爾的摩啊！不過我冇咗以前嘅熱誠咯。請各位注意，我嘅朋友都可以獲得免費住宿1晚，而每一位小馬都係我嘅朋友。多謝各位。你知唔知我諗緊乜嘢啊？富豪大亂鬥咧！咩嚟㗎？包喺我哋2個身上啦，保證呢度所有小馬都會知道格洛明嘅真面目啊！希望你哋2個都好樂意幫我哋啦。你着咩馬嘅衫㗎？做乜咁熱鬧嘅？嗰度嗰位貴賓係錢家嘅千金錢多多小姐，係全小馬國最有錢嘅小馬之一啊！點解之前冇小馬同我講嘅？你都知我最中意親自接待呢啲最尊貴嘅貴賓㗎啦。嚴格嚟講，佢唔係一個貴賓啊，聽講佢係想自己開間酒店。我估佢係上嚟呢度調查下競爭對手嘅。哦，咁啊係咁樣啊！以佢嘅財力，佢可以稱霸酒店業，想請邊隻小馬幫手都可以。我咁中意呢度，梗係唔會走噶啦。不過我個冇用嘅哥哥就有可能。你好啊，錢多多小姐，歡迎你大駕光臨我呢間寒酸嘅5星級酒店啊！我諗頭先芬蘭一定已經帶你周圍睇過啦，不過最好梗係由我呢位主席親自帶你行一轉啦。錢小姐話失陪一陣先啊，佢話想慳翻同其他小馬傾閒偈嘅時間，嚟賺多啲錢咁話喎。
佢話想親自同你傾下，不如1個鐘之後啊？好啊，我哋一於咁話啦。如果一陣芬蘭你有時間嘅話，我有啲事想你過嚟我辦公室嗰度傾下嘅。你哋肯定呢一個係個好主意嚟？絕對係啊！睇嚟格洛明已經開始上當咧。希望個計劃行得通啦。唔使擔心，講到呢啲氹氹嘅工作，冇邊個比我哋更加在行嘅咧。呢一點我認同啊。你好啊，boss，錢多多小姐已經準備好參觀啦。你想同我傾啲咩？其實我係有啲嘢想俾你睇下嘅，終極計劃。好快所有酒店都會好似呢間咁豪華，而且全部都係屬於我嘅。而家只不過係爭咁一啲銷售技巧，睇住啦，各位朋友。如果你哋中意呢間酒店，就千祈唔好錯過幻彩小飛馬，門票開始發售，而且仲買1送1。多謝各位。我諗錢多多小姐應該出咗好高條件邀請你過去幫手。哎呀，我本來都唔想講嘅。作為朋友，我唔想左右你嘅決定，但係無論佢幾有錢都好，都唔可以阻住我嘅計劃。我就梗係唔想我嘅朋友企錯邊啦。我相信你會留喺度嘅。會，咁就好啦。佢哋嚟啦！錢小姐，呢度就係最重要嘅鎮店之寶。錢多多小姐話佢真係好滿意呢度，但係佢唔覺得你呢一種經營模式維持得好耐。哦，佢有咩高見啊？因為你請咗最頂尖嘅藝員，乜你唔驚佢哋會過檔去其他酒店嗰度表演咩？唔怕老實同你講，我有一個秘訣，我有獨特嘅手法去處理員工之間嘅關係。即管講嚟聽下。當佢哋係我嘅朋友咁樣，我相信每一位員工都值得我好好咁善待佢哋。你嘅秘訣就係咁啊？仲有冇其他嘢啊？冇啦，秘訣就係友誼。相信你知道乜嘢係友誼噶啦，你一早就識穿咗佢噶啦。身為騙子又點會受騙呢？Yeah！ 你哋仲未執嘢翻去啊？雖然我哋揭穿唔到你，但係你唔應該阻止小馬做朋友，咁做太卑鄙啦。你講得啱嘅。不過咁做有效啊，唔似得你哋嗰啲小把戲。富豪大亂鬥其實係由我發明嘅，不過我都要讚下你哋，從來都冇小馬可以發現我成功嘅秘密。挑撥離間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只要令大家相信我係唯一嘅好朋友，整個拉斯馬加斯都會屬於我嘅。你哋以為可以呃到我自爆秘密咩？可惜我快你哋一步啊！係咩？記得行慢啲啦，因為你跌咗落自爆陷阱啦。弊啦！喂，等陣啦！聽得清唔清楚啊？一清二楚啊！芬蘭一早就估到你會睇穿錢多多小姐，以你嘅性格就一定會忍唔住同我哋炫耀啊，係計劃嘅一部分。哦，各位朋友，聽住啊！我可以同你哋解釋㗎。計我話解釋即係掩飾。拍檔我哋走。我竟然爭啲就俾佢破壞到我哋嘅友誼啊！同埋個表演，你揾我第2個表演啊！喂，等陣啊！你哋翻嚟啊！冇咗你哋搞唔掂噶！我係格洛明啊！你哋點可以咁樣對我噶？格洛明終於一敗塗地啦！睇嚟今次地圖冇搞錯啊！全靠你唔中意芬蘭，先至會下定決心去揾其他小馬嘅問題，最後仲發現咗格洛明嘅陰謀。都係多得油你堅持友善對待嗰2個騙子，我哋嘅任務先至會成功咋。你哋今次將氹氹嘅伎倆用喺啱嘅地方，實在係太好啦。係啊，
不過我哋希望今次係唯一嘅一次。即係下不為例啊！咁講即係咩意思啊？雖然呢間酒店嘅管理層經歷咗少少嘅變動，但係我哋兩兄弟保證呢度仍然會係拉斯馬加斯嘅娛樂勝地，所以我哋誠意邀請在場嘅每一位，好好欣賞幻彩小飛馬大劇院入邊嘅精彩演出。而家門票一律半價優惠。另外，因為今晚喺呢座歷史建築入面冇晒表演者啊，我哋邀請大家運用你哋嘅想像力，盡情咁樣表演，冇額外收費㗎。